咁多證據擺喺度，除非你即係好偏執，係已經有一個嘅前設，你唔接受呢啲嘅事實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基本上嗰啲事實擺咗喺度咧，咁你唔信係你嘅理性有問題，因為唔係我嘅有問題啊嘛。歡迎嚟到你講我地福。今日咧我就邀請咗蘇冠強博士咧去幫你解答一啲信仰上面嘅難題嘅。咁跟住想問下蘇博士嘅，咁你喺神學同埋科學之間都有一個好深嘅一個研究啦，咁樣喺科學嘅探究之中，有冇一啲理論或者啲發現令你更加去深信基督信仰？我諗暫時喺而家我嘅學習入面咧，喺歷史同埋考古上面嘅發現咧，都唔可以推翻得到話聖經入面有啲咩記錄嘅嘢係錯咗，成日咁樣。咁我諗一個好深嘅例子嘅就可能我哋喺香港嘅，不論係基督徒同非基督徒咧，好少人問呢個問題嘅，究竟有冇大衛呢個人啊？咁可能我哋由細到大有冇復活節啊，有冇聖誕節啊？咁就算你唔係返教會，你都會享受呢個復活節假、聖誕節假。雖然冇乜人問嘅，你唔多唔少聽過。咁但係其實咧，原來係真嘅。喺世界上面咧，喺古文獻咧，其實係冇提過大衛呢個人。直至到好新嘅發現咧，就考古嚟嘅好新嘅幾十年嘅。咁啊，1993年咧，就喺以色列咧，喺但城嗰邊咧就掘到塊石碑啊，咁就證明到咧有大衛呢個人嘅存在。咁所以咧係好多嘅嘢咧，我諗成日都強調就係咧，你今日揾唔到，唔等於將來冇。正如頭先我講啦，如果喺1993年之前咧，係冇一個好明顯嘅證據咧，係揾到有冇大衛呢個人存在。咁但係咧喺93年開始揾得到啦，所以喺好多嘅暫時嚟計咧，係好難咧證明得到啊。特別係舊約啦，好多嘅歷史入面咧，有啲咩係錯嘅。只不過係我哋暫時未揾到，或者我哋揾到嘅暫時都仲係證明到聖經嗰個記錄咧係真確嘅。有冇人係越做呢個考古越嚟越相信基督信仰？我諗都有嘅，因為咧我哋頭先都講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 evidence base， 即係都係證據為本嘅嘢。咁多證據擺喺度，除非你即係好偏執，係已經有一個嘅前設，你唔接受呢啲嘅事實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基本上嗰啲事實擺咗喺度咧，咁你唔信係你嘅理性有問題，因為唔係我嘅有問題啊嘛。咁所以咧比較難啲咧係話咁因為咁嘅就唔相信聖經講嘅嘢咁樣。調翻轉應該係咧，如果越發現得多咧，你或者你去到博物館咧，去到好多遺址睇得到嘅話咧，你越嚟發覺咧，聖經記載嘅嘢咧係冇錯，起碼係冇錯先啦，唔好話佢啱啊。起碼唔係我哋一般想象中，你嗰啲嘢都係即係得個信字，得個即係憑信心咁，其實唔係嘅，真係好多嘢咧係真係喺考古歷史面嘅證據嗰度咧係可以互相印證出嚟嘅。咁今日咧再次感謝蘇博士咧幫我哋解答咗啲信仰上面嘅問題，我哋下集見，拜拜。